財經金融專業人士教你點樣關注市場投資新焦點，增值財富，增長知識。主持國家理財規劃師 Eastern， 證券界業內人士，人稱叻士嘅 Lester， 金匯無敵掌門人 Yam Sir。每集節目仲會邀請青年創業大軍，分享創業致富成長中嘅喜怒哀樂。逢星期三晚上8點到9點，唔係理財，照入你袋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歡迎去到我哋第二 part 嘅唔係理財照入你袋啊！咦，我哋嘅嘉賓到咗咯，大家有兩位女士喎，今次兩位係啦，但係其中一位應該大家見過噶啦，熟悉噶啦，係啦，就係我哋 Dr. Yan 啊，係大家好，好歡迎你先 Dr. Yan， 同埋側邊嘅係阿 Bell， 係啦，咁 Dr. Yan 嘅助手啊嚇，Dr. Yan 帶埋個美女俾我哋添。好開心啊！你哋其實 Bell 係我同學嚟喎，係咩？真係啊！因為咧，我今日已經係 Dr. Yan 嘅學生啦。啊，哦，好特別嘅關係。咁，咦？但係 Dr. Yan 上次你就上嚟會講過一啲幼兒教育嘅嘢啦。係。今鋪係咪有啲新生意或者新嘅 business 同我哋分享下？係啊，咁今日咧主要咧，我有另外一個範疇，咁就係我自己本身係讀自然醫學嘅，咁大家你哋有冇腰酸背痛啊、肩胛膊痛嘅情況出現啊？一定有啦，一定有啦，我哋對開電腦噶嘛。係，咁我哋有個獨門秘方啦，就叫做體格調症。咁體格調症同埋坊間嘅脊醫咧有啲似嘅，咁但係我哋就會係用一個時間，就係大概係2個鐘頭嘅療程啦，咁咪將全身嘅骨頭咧排列翻去正確嘅位置，咁病人咧就會係陣間我同大家可能有啲嘅 slide 講啦，咁你就會明白人嘅骨頭嘅構造。咁當佢骨頭去翻正確位置嘅時候咧，咁佢就寒背嘅情況會冇咗啦，肩胛膊痛會冇咗啦。咁我陣間都會阿 Yam 即場做個示範嘅喎。揀到我幾開心。其實我哋啱晒嘅喎，喺時機上面係嘛 Yam？嚟緊聽日世界盃開鑼啦，咁我相信咧大家都緊貼住喺電視機前面嘅呢個腰酸骨痛嘅情況，我諗一定會加劇。隻手揮一揮，我挫親。係咁，我相信啦，陣間 Dr. Yan 嘅真人示範啦，揾阿 Yam 嚟，大家可以袋到唔少嘅落袋啊，係咪啊？其實我袋得最多啦，應該係。一定係你啦，一定係我。第一次咧 Dr. Yan 我講咗同啲觀眾我話，點解咁偏心嘅？點解你揀咗阿 Yam 唔揀我？可能係我矮啲啊嘛，啲骨骼精奇少少啦。其實係阿 Yam 啲筋骨緊啲啫。不過我好好奇喎，Dr. Yan。係。誒。我見到個台面上冇乜架撐嘅喎，但係可以好容易做到頭先你講嘅調整嘅咩？其實咧，我哋真正做一個全身嘅調整咧，其實需要係用一個簡單嘅儀器。咁但係因為咧今日個場地嘅 setting 啦，咁我哋就會係做一個最簡單，因為今日都冇2個鐘俾我整，咁就做一個最簡單，大概用5分鐘時間咧去，因為我見到你條頸好緊啊，咁大概我哋用5分鐘時間幫阿 Yan 就攞個頸嘅問題咧去做治療嘅。好，非常之好啊！我同你講，我哋真係金融佬啦，我哋金融界好多人咧都係肩頸特別緊嘅。我識好多分析師咧，尤其是幾位咧，即係幾位上電視咧，都係咁嘅問題。係啊，即係話其實可能佢呢個 business 嘅 target customer 就係我哋，係啊，真係好需要我哋。我每次去按摩咧，嗰個按摩師一定問你邊度攰啊？咁我一定話肩頸同埋腰。非常之厲害啦！咦，咁多啲人我亦都有問啦，第一陣因為我係親身俾你去嘗試㗎。冇錯，唔係嘗試啦，我哋你親身係俾我治療，一嘗試得太多啦。不過你唔使驚，因為我痛嘅咧。係啊，因為出邊你有冇整過頸？我頸真去整就冇，真係你話去泰式按摩咧，俾啲人成隻腳趾咁樣整坐住我條頸，有試過，好恐怖啊！我諗啊，我記得我一次去旅行啊嘛，咁就當時就同女朋友啦，去咗一啲人哋話幾好噶啦，咁就一個我相信應該有200磅嘅。哇！我相信有200磅佢幫我按摩，咁佢踩背噶嘛，踩到條頸啦，哇！嗰刻嘅壓力。咁點啊？你條頸？我頂得順啦，起碼。哦。我頂得到氣喎，應該會係嘛？絕對係，塊面紅晒。哇！我好有趣經歷，因為我都試過。係啦，不過我唔知呢啲係咪叫正宗啊嚇。因為喺泰國人幫，咁我唔知係咪正宗啦。不過嗰下咧，我都有啲驚，我都唔係太夠膽，下次再俾條頸佢哋去整啦。咁你多謝你信任啊，你對我放心。首先就係冇痛嘅，唔會攞你條頸噼噼啪啪咁樣去轉嘅。咁冇痛，我哋4兩步
千金啊嘛。哦，無痛嘅情況底下，幫你做到100分嘅效果。喂，無痛都好特別喎。係啊，無痛冇錯。咦，有冇啲資料你帶過嚟俾我哋睇一睇啊？好啊，我哋望下。其實咧，有冇聽過一樣嘢咧？就脊椎管健康，背脊管內臟。呢句説話聽明？脊椎管健康，背脊管內臟。哦，內臟就關背脊事。係，知唔知點解啊？呢個脊椎，因為骨有血管嗰啲。係啦，嗱，呢啲就係同大家介紹下，我哋係之前接受一啲電台嘅採訪啦。呢個係我哋啱啱完成嘅一個大型活動啦，咁就係呢個創舉係呢個慈善活動嚟嘅。咁有間學院啦，同埋都我哋最主要嘅目的係幫山區嘅兒童籌款，俾佢哋有就學機會。好多明星 class 我知道。呢個就係我哋上一次嘅專訪啦，好開心啊！呢個就係一本嘅報紙嘅採訪啦。呢個係另外就係教育及職業博覽我嘅專訪。咁呢個就係關於我一啲病人嘅見證，講翻係講翻咧，佢哋咧係接受咗體格調整啦，駝背啊、脊椎側彎啊、腰頸膊痛啊，咁同埋甚至乎情緒病都會得到改善嘅噃。因為有時背脊彎咧，咁就會影響神經線同埋血管。其實對於小朋友嚟講咧，會影響佢哋專注力同埋成長發育嘅。哦，即係條脊椎嘅歪都會影響到記憶力嗰啲嘅。會㗎，因為始終咧脊椎如果彎咗嘅時候咧，個小朋友點坐都係覺得唔舒服。咁你坐嘅時候咧就會彎嚟彎去、搖嚟搖去。咁點樣令到佢留心聽書咧？哦，原來都有咁嘅學問喺度。同埋其實小朋友嘅成長咧，就類似咧，好似一棵幼苗咁樣。如果棵幼苗細個嘅時候已經彎咗，咁佢係咪唔容易長高啊？咁細個嗰陣時，父母成日都督促我哋咧坐得正啲啦。係啊，要坐得正，姿勢正確好緊要㗎。係啦，咁呢啲都係我哋嘅專訪啦。咁我哋就望落去。呢啲就係我自己嘅介紹啦。多得我諗你真係要介紹下你自己啦。係上一集咧，我哋認識完你之後，以為你都係淨係教小朋友。原來你係有好多個身份，好多個專業嘅。其實對小朋友嘅培訓應該係身心靈都需要注重嘅，而唔係只係教育。因為如果只係教育各方面嘅培訓，如果小朋友冇一個健康嘅體魄，冇一個好嘅集中力、注意力、記憶力，咁佢又點樣讀書會讀得好咧？咁所以就身心靈各方面我哋都會照顧嘅。你係一個自然醫學嘅博士。係啊，點解我會讀自然醫學咧？就因為愛迪生喺幾百年前講咗呢句説話。咁佢就話未來嘅醫生咧係唔會使用藥物嘅，而令佢感到興趣係病人點樣去幫佢哋照顧佢哋嘅骨架，因為骨架好緊要，係至關乎人類嘅健康，係一個人嘅大陣嚟嘅。咁同埋適當嘅飲食啦，揾出疾病嘅根源，同埋預防疾病嘅方法。咁呢個係人類嘅脊骨圖啦。簡單嚟講就係頸椎有7椎嘅，咁胸椎12椎，腰椎就5椎，跟住咧就係尾龍骨。呢個就係一條嘅脊骨，幾健康㗎。咁其實人嘅脊骨唔係直㗎噃。你有冇留意到一樣嘢啊？陣間我開估啊，呢個就係一個骷髏骨頭啦。咁你見到佢嘅上半身啦，胸骨嗰度有肋骨去扶持，而下半身盤骨都有腳去扶持，比較大嚿啲嘅。佢最單薄嘅位係邊個位啊？最單薄啊，應該係盤骨上邊嗰度係咪？係啦，即係腰骨啦。咁所以好多時你聽人哋講咧，就係腰骨痛。點解咧？因為佢承受嘅壓力好重啊。咁同埋咧，呢幅圖咧，正好就解釋咗咧，其實人嘅骨係環環相扣，一環扣一環嘅嚇。咁如果其中之一環係舉例，如果佢有長短腳，咁佢嘅盤骨就會有高低㗎咯喎。咁佢因為長短腳，佢行路就受力唔平均嘅時候，膝頭哥嘅軟骨組織就會磨損。咁膝頭哥嘅軟骨組織磨損咗嘅時候咧，咁就好抱歉，因為膝頭哥軟骨組織佢係唔會增生嘅，咁就會係壓到神經線，咪會令到人哋覺得膝頭哥痛咯。咁然後咧，繼而就影響到盤骨，而盤骨咧，你望下，如果個人咧，假設我哋想象兩隻手係向打橫張開，佢盤骨似乜嘢？似唔似一個天平嘅基座啊？似。咁如果個盤骨咧係歪咗嘅時候咧，即係一個天平嘅基座歪咗咧，上身嗰啲骨咧就亂晒嚇，亂晒係啦。咁脊椎側彎就係咁嚟噶咯。咁你要明白一樣嘢，就係當人嘅骨咧是但一部分係
亂咗，咁其他部分都會受影響嚇。咁可能你哋一般普通平時去睇脊醫嘅時候咧，咁佢就會幫你腰痛就同你醫翻好腰，長短腳幫你醫翻好。但係我哋就有少少唔同，因為我哋發覺一樣嘢，如果我哋咁樣去做嘅時候咧，咁病人咧長短腳好快又會再反彈翻，因為好得意㗎。我上次都講過啦，人係有一個自愈嘅能力、自我痊愈嘅能力。譬如係如果戒到手嘅時候，個傷口會自動埋口㗎嘛。係啊。咁不過骨頭咧嘅受損咧係唔會越嚟越好嘅，即係唔會痊愈嘅。個原因就係你其實每日勞損緊佢啦，我哋有地心吸力啦，另外有人嘅重量啦，都100幾十磅啦。咁然後咧再加埋我哋行路啊、坐啊各種嘅動作，其實日日喺度勞損。所以如果個骨係歪咗咧，個情況只會一日比一日差。最多係保持住佢。如果要真係要好翻，就真係要做個調整啦。即係由頭到腳都要，其實應該係拍翻正佢，四正嘅。調翻好佢咯。如果假設條腰我同你調翻好，但係原來高低膊仍然有嘅，脊椎側彎仍然有嘅，盤骨高低長短腳仍然有嘅，咁你行下路又好快，錯位嘅骨又會將啱位嘅骨又變翻錯噶嘞噃。明白。咁我哋治根又治本咧，咁就需要係所有嘅骨頭排列翻正確位置，所以我哋嘅病人一次性係會譬如駝背變翻直，你信唔信啊？陣間俾相你睇啊！咁講其實好難想像。係咯。陣間有啲 physical 係啦，有啲相。我真係親眼見過 Dr. Yan 將我哋其中一個女同學咧長短腳嘅問題喺幾分鐘之內處理咗，完全搞掂。係啊，唔止啊，仲有上次咧，咪有個女仔係親眼見證。係啊，個頸椎嗰度。係哇！嗰個直情可以用恐怖形容啊！原本咧嗰位女同學咧條頸係好緊嘅，睇得出。佢試過擰左擰右俾我哋睇咧，係擰唔到後。經 Dr. Yan 我唔知點樣整咧，因為我真係唔識啊！搞幾下之後咧，爭啲變咗貓頭鷹啊！個頭擰都係後邊喎，幾恐怖你話？其實就咁嘅。具體嚟講咧，嗰個女同學原本咧係向左望咧係可以45度角，向右望咧都係45度角。咁但係咧，以佢咁後生嚟講咧，佢20幾歲啫嘛。咁其實就唔應該個條頸係咁緊，只係去到45度角。我幫佢整完之後咧，佢係 over 個轉到嘅位 over 180度。咁因此咧，佢其實望嘅嘢視野佢闊咗啦，條頸又舒服咗啦，咁佢好開心。咁我哋又望落去咯，下一幅圖。其實咧，我話人嘅脊骨咧，其實並唔係直㗎。你睇下個腰骨應該係向入邊凹㗎。你摸下自己條腰骨。如果唔係向入邊凹嘅話咧，其實脊骨咧係會個腰骨個位會影響腸胃。我只要一摸到，如果個人嘅腰骨係向外邊凸或者平嘅，佢腸胃應該就唔係咁好。好，我哋望落去。點解會影響腸胃咧？咁呢幅圖你哋會見到啦。其實咧，我哋嘅脊椎中間咧係有2個窿嘅，左右兩邊，左一邊窿，右一邊窿。咁其實佢就會貫穿咗神經線同埋血管。咁嗰啲神經線佢就係連落去我哋嘅內臟。所以點解我話脊骨管內臟就係咁解。咁你見到唔同嘅脊椎，唔同嘅脊椎入邊咧係會影響到唔同嘅內臟嘅。我哋再望下一幅圖。呢幅係啲字大粒啲，大家可以睇清楚。咁腰骨嘅位置主要都係負責消化系統嚇。咁你可以睇下胸椎嘅位置，又負責一啲唔同嘅一啲呼吸道。咁所以你哋要明白，有時內臟嘅問題唔一定只係內臟嘅問題，有機會係結構骨架上嘅問題。我有個幾代表性一個案例咧，就有個病人啦，咁佢就30幾歲，佢主要係過嚟醫駝背嘅。咁啊一次就攞佢嗰啲駝背咧係變翻直2個鐘頭之內。咁啊好開心喎，約咗佢父母啦，去同佢父母食飯，佢話一世人未試過咁直過。咁跟住過咗1個禮拜，一定高咗㗎。咁有個餐廳老闆上次阿 Roy 咧，你咪訪問過佢嘅。餐廳老闆阿 Roy 嘅阿哥啊，咁佢都係佢 partner 嚟㗎嘛。咁佢阿 Roy 就高咗大概1寸半，佢阿哥都高咗1寸半，佢哋好開心。咁就其實佢哋係我朋友，所以我上次咪介紹佢哋過嚟採訪。咁因為個人嘅骨頭攣咗咧，然後整翻直嘅時候咧，咁佢自然就會個高度嗰度去翻應有嘅高度。其實唔係增高，而係縮矮咗啫。之前咁後尾嗰個駝背嘅男士啦，佢打俾我，過多1個禮拜，我以為佢有咩事，咁佢就話多謝你啊 Dr. Yan。咩事咧？咁佢話多謝你醫好咗我嘅胃痛。咁大家睇我嘅樣都知道我老實啦，係咪？咁其實我好老實咁同佢講，阿陳先生，其實我冇醫到你嘅胃痛喎。
咁佢話點解嘅？痛咗成10幾年嘅胃痛唔痛啦。佢之前咧照過胃鏡，亦都咧係驗過胃酵素啊，驗晒血所有嘢，原來係驗唔出有問題。咁跟住咧，醫生就話佢可能壓力大啦咁樣。咁後尾我終於明白，原來咧佢壓到嘅骨咧係影響胃部嘅神經線。咁啊冤枉啊，佢個胃根本冇問題，但係食咗咁多年胃藥，你控制胃酸分泌就係解決到呢個問題嚇。咁後尾就因為整骨嘅治療去處理咗咯。好，我哋就望下下呢個就係具體地話你聽，每條神經線係連落去邊個內臟啦。呢個健康嘅就直嘅，病態嘅就彎嘅。我哋睇下點為之係病態咯喎。你睇下自己有冇咁嘅姿勢。再睇下自己係邊一個程度，有冇人係程度1㗎？如果係就恭喜你啦！等波睇啊，真係要呢個係講關於椎間盤嘅。咁因為今日時間關係，可能呢一部分我會快啲講啊。咁椎間盤即係話骨與骨之間咧有一個係水床狀嘅物體，咁就係我哋支撐住兩節嘅脊骨。咁中間黃色嗰條其實係神經線。如果壓到神經線嘅時候，即係話佢如果受壓，嘅時候咧佢我哋撐住㗎嘛，受壓會點咧？佢就會係逼迫到嗰個嘅水床，即係椎間盤，咁佢就會壓到神經線，因為壓到神經線，你咪覺得痛咯。有時頭痛啊，都係因為壓到神經線咋。頭暈咧就因為壓到血管啊，頸椎個位置錯誤壓到血管。嗱，我大家見到咧，左手邊嗰個係正常人嘅骨架，而我啱啱所講嘅脊椎側彎就係右手邊嗰個。好簡單，你如果見到嗰個人咧，左右兩邊突然間會有一嚿咧，譬如右邊好突咗一嚿嘢出嚟，但係左邊係凹落去嘅，咁呢啲就係多數係脊椎側彎嘅情況。呢個就係一個女小朋友嘅脊椎側彎。咁其實我哋體格調整嘅過程其實係一個享受，因為完全唔痛嘅，亦都非手術，冇入侵性，即刻見效，安全，冇副作用。咁我哋睇下啲案例咯。其實纖腰修復係即刻做到啊！呢個病人同我講話咧，必瘦斬都做唔到。佢個原因好簡單，就係如果佢脊椎咧整翻直之後咧，咁咧佢就一啲脂肪就會去翻正確嘅位置。其實之前係縮成一團啫嘛，所以要解決嘅其實係骨架問題。咁呢個譬如係胸部下垂啦，都係因為佢隻骨未變翻直，佢其實後面咧係有少少寒背嘅。頸後駝包，如果見到有個包喺度咧，內地人好中意話係富貴包啊，咁啊真係唔方唔富貴，因為其實咧即係代表佢嘅頸椎有啲位係凹咗入去，咁係會影響個血液流通嘅，咁其實會令到個腦部發育都唔好啦。係啦，同埋另外一方面咧，不幸地好多中風病人都有咁嘅症狀，所以要切勿要留意，因為一下子個血係流通唔到上去咧，塞住咗就好大件事。咁屁股有咩關係咧？其實即係代表盤骨啊！大家有冇人中意翹腳㗎？不自覺就會翹腳啦已經。因為翹腳咧，其實好容易令到咧盤骨係變形嘅喎。咁所以如果將佢盤骨砌翻好咧，咁其實佢咧應該個 hip 咧係挺嘅，而唔係好似好 bell 咁樣嘅。咁我哋要講求身體嘅平衡，一樣嘢都係兩邊嘅平衡。咁我哋睇一啲案例咯。呢個女仔佢寒背嘅，整完之後會點咧？一次治療之後，哇，身形係咪好大改變啊？有翻少女嘅美態啦。我覺得人咁，其實咧以後啲人去做嗰啲叫咩啊？整容之前啊，係咪應該要揾你先？其實好多時唔需要㗎，佢啲骨架，而家即係你話身體整形係咪啊？如果佢個骨架整翻好咧，咁就會係好好多。你見到一個男仔佢脊椎側彎，其實佢根本都坐唔直㗎啦。佢阿媽俾好多補品俾佢食咧，佢只會發覺佢越燒越乾。個原因就係因為當佢個腸胃部消化系統係攬埋一嚿嘅時候，咁你叫佢點樣嚟到吸收好食物咧？根本吸收唔到。咁但係你見翻2次治療，因為呢個好嚴重嘅 case 啊，咁2次治療之後咧，直咗好多啦。佢企喺度嘅姿態都完全唔同晒。但原本係歪斜嘅，而家直翻。明白。呢個女仔啊就仲慘，佢其實咧本身係一個音樂系嘅女仔嚟嘅，佢彈琴彈得好叻。咁但係咧，佢發覺老師次次都唔會揀佢去表演，雖然佢彈琴係全班最叻。你估唔估到點解？低頭一族。同埋佢寒背啊嘛，形態唔靚啊嘛。我哋睇下佢接受完治療之後點？哇！佢接受完2次治療之後，你覺得佢身形靚唔靚？即係好似頭先你嗰幅好健康嗰幅骨圖咁咧。
係啦係挺啲嘅喎。冇錯，本來係一個小女孩嘅身形，跟住變成係少女嘅身形，佢有得表演啦而家。佢話翻俾我聽，老師係終於揀佢表演啦。咁原來有時外在因素都影響一個係表演嘅人士嘅。咁佢企喺度嘅站姿其實係咪都爭好遠？係啦，即係左右唔 balance 嘅，睇得出。係啊，斜㗎。咁呢個都係一個寒背嘅情況。呢個係一個頸後駝包嘅情況啦。你越講咧，我條頸就越緊啦而家。咁我又望下呢位女士，原本都冇乜嘢嘅，原來整靚咗之後靚咁多，係咪啊？我哋睇下老人家咯喎，嗱頸後駝包咧，呢啲係要即刻處理。睇下左右兩邊咧，其實咧都係佢嘅唔好意思，啱啱嗰幅。咁左右兩邊都係佢頸後駝包嘅情況。之後中間咧就係治療完嘅情況。好，我哋就睇落去。呢個太太係銀髮族，退咗休，咁都係體格歪斜嘅。咁整完之後會點啊？係咪食翻好多個人？精神咗好多，健康咗好多。消化都好咗嗱，呢個點坐翻直咧？佢背後直情有個駝背喺度，咁但係治療完之後，其實經過一次治療就會點啊？我哋望下，係咪直翻啊？終於可以坐翻直，挺起胸膛做人啦喎！咁呢個係一個外國嘅 case，我叫佢寫翻啲感想俾我。咁其實佢原本咧係有200幾磅，佢係減咗成60磅。咁其實好簡單，因為佢消化系統 function 得唔好，好多垃圾積聚喺身體入邊。咁呢個係我一個醫學會之後，我攞到國際醫學會嘅第1名啦。我睇下個案例。呢個女仔原本冇自信嘅，甚至乎佢有少少情緒病。咁但係咧，你見唔見到啊？佢初時因為佢生得好高，170 cm。咁但係因為佢咁出類拔萃嘅時候生得咁高咧，咁佢覺得自己好冇自信，覺得自己形態生得唔靚。但係治療之後係咪好標準好靚咧？係咪啊？咁佢各方面嘅情緒病都得到改善。治療之後，你見到佢個背脊咧，直情係好似直板咁。嗰陣時佢佢嘅同學啦、爸爸媽媽啦，都喺側邊喎。佢哋嘅反應就係、哇，好嘩然，好似一塊直板咁。呢睇再望下啲案例，駝背啦，呢一次過做到嘅效果。阿 Yam 咪冇期待啊！而家我而家好期待啊，因為我條頸而家越睇越緊。係啊，陣間幫阿 Yam 整啊，好快。所以阿 Yam 嘅情況，因為同阿 Yam 好熟咧，好快就可以係做好嘅。嗱，咁其實最簡單就係我哋要態度決定健康，用心關注自己身體咧。咁其實健康其實掌握喺你自己手上面。嗱，我哋估下咯，你估下呢位女士咧係佢幾多歲？齋睇背影喎，好考究下。齋睇嘅話，30幾歲咯，因為我睇頭髮㗎咋。都係30幾歲咯。阿 Bear 咧30頭啦，30頭開估。呢位太太咧，即係啱啱嗰位，點解我話太太咧？啱啱嗰位太太咧，佢其實咧係62歲㗎啦。頭髮其實可以染嘅，咁但係佢身形望落去真係背後少女，係咪啊？係啊係啊。咁呢位伯伯，你估下佢幾多歲？伯伯定係嬸嬸？呢位公公。公公啊！我嚇死我，以為頭先嗰個。係啊。呢位公公幾多歲啊？你估下？呢個公公都應該60有多啦，60幾啦，好健康睇落。阿標認為咧？頭髮都白晒，應該都有6字頭噶啦。佢好直係咪啊？個人好挺直。係啊。佢過100歲㗎啦，係過100歲㗎啦。過100歲，身體健康。係啊，102歲，係咪啊？咁我哋就睇落去咯喎。咁其實最主要一樣嘢咧，我哋要知道，當你嘅意識改變，姿態就改變。而姿態改變，你嘅人生就改變。想唔想活得更健康、更年輕、更快樂嘅人生咧？其實做人都係無非如此啫。咁我知道阿 Yam 等咗好耐啦。咁係你條頸好緊。好，而家我哋即刻幫你去做治療啊！好啊，好啊，好羨慕你啊 Yam。係啊，我要點啊？因為時間關係啊，咁同埋另外一方面咧，我哋即場做。咁我而家就示範一個。我知道你條頸好緊，咁我就做一個嘅即場示範。咁阿 Ben 麻煩你幫我攞住支咪啊！或者用呢個都可以。用呢個都可以，好啊。係啊係啊，呢個可以調高調低嘛。好，咁阿 Bell 你坐過嚟我個位，阿 Yam 坐邊？好啊好啊。使唔使打側俾大家睇嘅？唔使。唔使啊。係應該唔得喎，都係可能要5蚊。哦好啊好啊好。我坐入少少。係啦，睇下得唔得？盡可能。好啦。可以嘅，咁而家請阿 Yam 望向你嘅左手邊，你呢個舒服嘅姿態去望。咦，45度都冇喎。好，睇下你變唔變到貓頭鷹啊？然後望你嘅右手邊，
我右手邊係緊啲嘅，因為我成日呢邊膊頭痛。係喎，你有高低膊添喎，見唔見到啊？阿 Em 呢邊膊頭咧，同呢邊膊頭嘅高低係唔同嘅。咁而家開始治療啦喎。嗯，我咪擰翻直。因為時間關係咧，我就用手法去做治療嘅。OK。請你望左，望咗。望右，望左，望右，望左，望右，左，右，左，右，左，係啦。好，望右，望左，右，左，右，左。大家見唔見到佢幅度越嚟越大啊？嗯，右左右左右左，係望右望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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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痛唔痛啊？嘢痛過程之中係唔痛嘅，過程之中唔痛。唔痛嘅，都幾舒服嘅。好，而家咧跟住第二個動作，望地下，望天花板。望地下，耷低啲喎，可以耷到最低，係天花板。望地下，天花板，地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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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天花板。佢應該理論上會高少少嘅。係咪啊？好，望左，望右，望左，望右。望左，望右，望左，望右，望左。好，望地下，望天花板，地下天花板，望地下，望天花板，地下天花板，地下天花板，地下天花板。好，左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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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左。再望地下，再望天花板，再望地下，然後天花板，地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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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天花板。好，阿 Yan，而家咧，請你咧係望向你嘅最左，望到最盡。哇！係鬆啲，係鬆啲，真係望嘅角度真係見到。跟住然後望到最右，視野幅度有冇大到啊？大咗，大咗。嗱，現場觀眾咧應該咧就會見到咧，佢大概咧接近係180度噶啦。嗯。咁我哋用少少嘅時間就做到呢一個效果。咁我哋多俾掌聲，多謝阿 Yan 啊！ Thank you 你先，你多謝多大嘢你真係多謝啊！幾分鐘內高咗你，高咗啊！真係 feel 到，因為頭先咧有一下子都聽到自己啲骨頭好似有啪一聲。係啊，即係有啲位係錯位。咁我哋就啱啱好簡單就係做一個用個手法上訪問下你，你有冇痛啊？痛真係完全唔痛。舒唔舒服啊？而家條頸？冇頭先咁緊啊，真係舒服啲。鬆咗好多係咪？咁所以咧其實就最主要一樣嘢整頸未必係痛嘅，唔係啪啪聲嘅。咁原來咧整完之後咧條頸就會鬆咗好多。係啊，即係我頭先 feel 到多啲一隻手指喺後邊條頸後邊咧唔同嘅位喐啦，好似點穴咁樣有少少。其實我用嘅咧就係脊椎神經學，咁我就掂緊你嘅頸椎嘅神經線，咁其實令到佢回復翻去正確嘅位置。所以你應該今日咧睇股票嘅時候咧會係唔會再肩頸膊痛啦。哦，咁我哋現場觀眾係咪切勿模仿咧？咁應該切勿模仿啊！呢個需要經過專業訓練，真係要揾阿多啲人幫手。多啲人，你呢個 business 如果我哋啲 audience 想揾你，即係可能解決佢駝背啊、側彎背啊、窩肩啊嗰啲問題咧，應該點揾咧？唔通去翻上次幼兒教育嗰個網址睇世界盃太攰啊！呢排可能要揾你。你哋可以同我預約嘅，因為我啲證都排得幾full。咁可以預約就係打25881388，就重複25881388。咁可以同我哋嘅姑娘黃姑娘預約啊！
OK，真係好真係好多謝啊！係早預約啦，係啦，即係我哋睇到好多真係真實嘅案例，即係頭先自己有親身試過。因為其實我想試好耐㗎，因為我想增高，信都翻晒。係啦，自信翻晒，雖然平時都好自信。如果用2個鐘頭時間，係全身啲骨頭全部排列翻正確位置，包括嗰次你嘅高低膊啦、寒背啦，你仲有得高更多。我絕對相信。因為啱啱只係整咗條頸啫。OK，即係今集內臟都好埋多謝，好內臟都好埋啊！可能我腸胃唔好，所以暗瘡咧就係因為骨嘅問題。OK， 我哋今集時間都差唔多啦，再次多謝 Dr. Yan 過嚟先，好多謝 Yan，多謝 Bell，多謝晒，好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拜拜。